最近我發覺自己好似比以前更加鍾意海，可能因為海邊冇人催你。而家喺 Barat Dioman 呢度俾大家開箱下我間房咧，2張床，仲有嘅就係、仲有嘅咧就係、一出嚟就見到泳池啦。其實呢間先係我間房，不過我間房仲正，因為一出去就見到海邊。第一次試呢個 SUP 真係好驚自己會跌落去啊！呢個哥哥仔就講佢要教我點樣俾遊艇停低，跟住教我係點樣拉繩，但係佢講好重啊！食嘅嘢係阿拉卡，坐住等食正啦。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浮潛啦。呢度嘅 dive centre 其實係會有可以租fin 啦，咁陣間就俾你睇下有咩可以揀。呢度咧就係佢哋嘅 dive centre，咁哇有靚女啊，靚仔！呢個潛點清到我朋友話好似馬爾代夫，但係真係勁晒啊！住去呢度咧，仲可以幫你按摩㗎，即係你潛水完之後你會好攰㗎嘛。而家俾你睇下佢按摩嘅房咧。按摩完喺海邊飲個椰水，時間真係好快啊！哦，夜晚咧佢哋仲有噴火表演添。我一直以為自己鍾意潛水，後嚟發覺我鍾意嘅其實係嗰種冇人催你嘅感覺。